今日我就想教大家咧整呢一個玫瑰花。呢個玫瑰花咧都好特別嘅，因為我哋咧以前成日整呢個 Kawasaki Rose 川崎玫瑰嘅時候咧，佢哋都用緊個中間旋轉嘅一個結構啦，咁向外面散開嘅。咁呢一個咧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係將佢接咗個四邊之後，將四隻角咧轉入去中間，咁就調翻轉嘅，都比較特別啦呢一個玫瑰花。同埋佢製作嗰個時間都比較短啊，咁所以有時大家可能接好多花要送俾人嘅時候咧，呢一個就可以幫到你啦。大約5分鐘咧就應該可以做完一個玫瑰花嘅。咁我哋而家馬上開始啦。咁首先我攞張紙啦，如果你係雙色紙嘅話咧，就白色就向住上面啦。首先將佢對折變成一個長方形先，然後打翻開啦，另一邊都係對折變成一個長方形，再打翻開角對角，將佢變成一個三角形。另一邊都係咁樣，角對角變成一個三角形。然後咧，我哋將四隻角咧對住正中間呢個心接落去，四邊嘅做法都一樣啦，向住中間接落去。然後我哋將其中一條邊啦對住正中間接落去，變成咁樣。然後打翻開，咁我哋中間出現咗一條線啦，再對接多一次，淨係外面呢一層咧先需要對接多一次嘅啫，咁中間呢一度咧就唔需要嘅。咁我哋打翻開啦，跟住另外嘅三邊都係同樣做法。首先咧就係對接對落去中間啦，呢一條嘅橫線啦，打開再對接落去頭先做出嚟嗰條線，再打翻開，呢邊都係咁樣。打翻開啦，對接落去中間。呢一個玫瑰花咧，我就喺個Facebook 嗰度咧，有一次無意之中彈出嚟嘅。咁個原作者咧，我嘗試過上網揾啦，但係一直都揾唔到。咁如果大家知道呢個原作者係邊一個嘅話咧，就歡迎大家下面留翻言俾我啦，等我可以 credit 翻俾佢。嗱，咁四邊做完之後咧，咁我哋要將佢變成一個風車喎。風車咧，大家成日都做噶啦，細個。咁啊，對接中間啦，將佢拉出嚟啦。呢邊又係咁樣啦，對接入嚟啦。呢邊都係啦，四邊都係咁樣。咁我哋要做一個咧逆時針嘅風車，全部嘅開口咧向住逆時針方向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將佢呢個輕輕打開先啦。上面呢一層中間有條打直嘅橫線，將佢接到喺隔離。然之後搭住呢一層都係接埋個隔離嘅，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將佢向上接翻落去啦，咁就壓翻平，咁如此類推啦。呢度已經彈起咗啦，咁我哋將呢塊都壓埋上去啦，再壓翻平。呢邊亦都一樣嘅，推上去壓翻平，到最後呢一面咧亦都一樣，四面嘅做法都係咁樣，咁就會變咗呢個形狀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將啦中間呢個正方形咧嘅四條邊咧，我哋接一接先，接上去，中間壓一壓，打翻開。呢個都係接上去，淨係壓一壓中間呢個位置，打翻開。四面嘅做法都係一樣。咁再將咧呢一隻角啦，我哋對住正中間接落去喎。嗱，咁你接完一邊啦，跟住咧我哋係接埋逆時針嘅第二邊之後啦，搭住佢，再將呢一隻角咧一齊向上接。呢個位置壓一壓就得㗎啦，輕輕壓一壓就 OK。咁然後打翻開啦。咁頭先呢邊接咗過去啦，呢邊再搭住接埋上去啦。再將呢個位置咧輕輕壓一壓，跟住逆時針每一塊嘅做法都係咁樣，輕輕壓一壓。到最後呢一面啦，亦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咧組裝啦。咁組裝嘅時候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啦。我哋首先要打開左手邊嘅呢一塊咧，第一塊，將右手邊嘅呢一塊咧攝落去。咁然之後你見到啦，呢一度咧亦都有一塊嘅。咁我哋再將右手邊呢一塊咧都攝埋落去。再去到第三塊啦，亦都係攝翻落去左手邊嗰塊嘅呢一個位置啦。最後一塊亦都係我哋打開少少。再將第一塊咧都攝埋入去，呢個地方咧就比較難少少。
咁我哋4邊接晒落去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整一整翻鬆佢。你見到中間已經出現咗一個嘅螺旋形啦，就好似我哋整 Kawasaki Rose 咁樣，但係佢今次就唔喺正中心嗰度咧去接出嚟啦。咁所以我就比較特別少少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個基本型完成咗啦。我哋首先打開呢一度咧，右手邊有2層嘅，我哋將第一層打開，然之後將佢輕輕壓翻埋，轉過嚟右手邊呢度都係第一層打開，輕輕壓翻埋。呢邊亦都係啦，打開第一層，輕輕壓翻埋，同樣打開壓翻埋。咁我哋4邊做完之後咧，就可以調整個花瓣啦。用手指調整就得㗎啦，唔使用工具嘅。首先整彎少少呢一塊啦，再到呢一塊啦，如此類推啦。每一塊我哋都係輕輕調整一下。咁樣咧，我哋呢一個嘅簡單嘅玫瑰花咧就完成咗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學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面 comment 留翻條 link 俾我，等我睇完之後可以喺度教大家。Thank you。